嗱，今日咧我又嚟咗一個 B 站噏主，呢個叫你而家介紹下。我係攝影賦能嘅小吳。嗱，呢個咧佢用光咧就好勁嘅。可以講咧，我哋呢啲人咧，我哋講係3、4層。有啲人咧未識用光嘅咧，都未叫做入門，喺底下嗰陣未入門。呢啲咧係去到6、7層嗰隻嘅咯，係咪啊？仲有蘇林老師莊陽華嗰啲係去到大10層嗰種嘅咯。嗰啲我係咁睇佢嘅。但係今次咧，我成日同你講，唔好成日睇咁多器材，最緊要用光。所以我就揾咗佢嚟教我哋點樣影一張鼠標可以更加高級一啲。你都死白工，平時教你哋喺屋企成日影啲鼠標過嚟俾我，就咁打光都唔打就咁影過嚟，離晒譜嘅。今次咧我就請呢個大神用光嘅，影一張高級嘅鼠標出嚟，一盞燈就可以㗎啦。你介紹下你個方法。嗱，好簡單，其實嘅話咧，我今次又係用咗我之前都出咗幾個視頻嘅，就係用嗰個背光嘅方式，用個背光嘅方式，然後嘅話我哋就有好多嘅一個光源散射出嚟啦，因為佢係180度散射噶嘛。咁我哋相當你散咗咁多光出嚟，我哋咪可以用翻佢咯，補翻佢正面嘅光啦。其實主要嘅概念大概就係咁。咁我等陣咧就會同大家逐層咁去講，咁然後啲咩原理，咁然後嘅話就當然後期咧希望就幫手剪下片，最近比較忙講啲咁嘅嘢。就前幾日咧，嗰班幫主咧就話想挑戰一下我哋話咩攝影賦能喎，好似好勁咁啊！咁我冇所謂啊，反正嘅話我一個2000粉同埋一個5000，挑戰一下5000粉嘅一個幫主嘅話，我覺得亦都係一個比較有趣嘅挑戰啦。所以話佢就話一盞燈得唔得？我話而且話唔俾我用閃光燈喎。咁我話咁好咯，咁大家試下咯 ，OK。咁然後咧，所以咧今日我就攝影賦能咧就進行咗我第一次嘅一個廣州話嘅粵語嘅嘗試啊！嗱，我就廢話唔多講啦，我哋同我哋嘅就一盞燈開始，逐層我哋嘅逐層曝光。一盞燈係點樣逐層曝光咧？嗱，首先我後面就加咗大油光箱，然後嘅話咧，佢就有一個好大嘅一個發光面積。好大發光面積嘅話咧，佢就有一個非常好嘅地方，佢就有好多嘅光可以俾我哋去進行一個反射，並且係一個衍射啦。我哋可以睇嚟呢度，我哋呢個超大嘅呢個油光箱相對呢個鼠標係超大啊。咁然後嘅話咧，我哋係咪嗱？我攝影賦能之前又用幾次普通話錄過一次嘅，就係話我哋有一個360度嘅一個叫做 rim line。咩叫 rim line 咧？就係我哋嘅邊緣光啦。好 OK， 咁邊緣光嘅話，佢最好攞嚟描述咩咧？描述一個產品嘅佢一個輪廓嘅一個特徵。所以嘅話咧，今次呢個鼠標咧，因為佢係黑色嘅話，所以我亦都用咗我哋以前曝光嘅一種好經典嘅方式，就係黑中黑嘅方式。我哋可以睇呢度好似睇上係比較複雜，但係嘅話，我會同大家一啲一啲去講解嘅。好，我哋啱講完我哋呢個光啦，然後我哋而家就即刻嚟講一講我哋嘅背景嘅選取。咁啱我哋講咗係黑中黑啦，所以嘅話咧，我就剪裁咗一塊細嘅一個黑色嘅卡片。黑色嘅卡片上面嘅話咧，我亦都貼咗一個黑色嘅擁抱，冇錯啦，大家睇到係黑色嘅擁抱。點解要用黑色嘅擁抱咧？因為黑色嘅卡片咧係唔足以去吸晒所有嘅光嘅。咁今次我哋嘅幫主咧係要求我一隻燈，並且係唔可以用閃光燈，所以要求現場嘅環境嘅控光係非常之好嘅。所以大家可以睇睇我哋呢個環境，你睇下我哋呢度天花板都係黑色嘅。如果我哋嘅棚係足夠大嘅話，其實就唔需要有一個顧慮啦。但係如果你嘅棚係好細嘅話，或者你屋企係比較細嘅話咧，可能你屋企咧就要控光比較好。說白了就是我們的這個就是不能有太多別的亂七八糟嘅光。OK， 咁然後嘅話咧，我哋再睇睇呢度，我哋呢度用咗啲布基膠帶去黐佢啊。我同好多 friend 都講過，點解我哋要買布基膠帶就係咁嘅原因。佢隨時都可以用到啊。我哋可以睇睇呢度下面嗱，我哋呢度用咗布基膠帶，好，然後我哋呢度用咗布基膠帶，而且咧，我哋呢個布基膠帶咧，可能唔係最好嘅解決方案。我哋最好嘅解決方案應該係磨砂版嘅布基膠帶。真正專業嘅影視佬咧，一定係會攞磨砂嘅。嗱，我哋可以等我哋嘅幫主幫我哋放一張圖上嚟，冇錯啦，就係呢張圖啦。呢張圖上面大家可以睇到我哋左邊嗰度，我哋左邊嗰度嘅布基膠帶咧係會有啲反光嘅，佢反光率係非常之高嘅，相對於我哋嘅擁抱嚟講嘅話，所以嘅話點解會形成咗一個灰邊？如果我哋用磨砂版嘅黑色布基膠帶咧，係唔存在一個情況嘅。嗱，
呢個就係我啱用㗎啦，係比較點講咧，係比較 cheap 嘅一種部機膠帶。所以嘅話，我哋點解要買專業嘅部機膠帶？磨砂版嘅，大家記住磨砂版嘅。OK， 好，然後嚟到我哋前面啦。呢個鼠標咧，其實一開始我係直接咁樣冚落去嘅，但係咧，我覺得佢描述唔到佢鼠標嘅好重要嘅一啲特徵，或者係講唔係幾好睇啦嚇，我就不斷會去換佢嘅形狀，不斷去擺，OK。後尾我就擺咗最終呢個形狀，我覺得係最可以描述佢嘅一個特徵嘅，並且我係覺得比較好睇嘅，大家亦都覺得比較好睇嘅。咁然後我就開始會進行一啲其他冇被呢啲衍射光照到呢啲位置嘅補光啦喎。所以大家可以睇睇呢度，我呢度有一個幾蚊雞嘅嘢，其實就係一個叫做靜物反光嘅一個架，幾蚊雞，同埋呢個亦都係幾蚊雞嘅一個跌唔爛嘅一塊所謂嘅鏡嚇。咁我哋當佢夾喺上面嗰陣咧，就可以非常之高效率嘅去形成我哋一個補光嘅一個作用啦。大家可以睇一睇我哋呢度，我哋係進行咗一個補光嘅，後面嘅光咧通過咁樣去射到呢個鏡嗰度咧，然後會反射到我哋呢個雷射嘅呢個鼠標上面，然後嘅話咧呢個握把嘅呢個地方咧，呢啲特徵咧就可以出到嚟啦。我哋拍攝一個產品嘅時候咧，我哋一定要將佢嘅所有嘅有特色嘅做工，所有都拍晒出嚟，所有嘅材質亦都要表現晒出嚟。咁我哋只係一個比較合格嘅一個商業上嘅一個產品攝影嚟嘅。OK， 後尾咧原來咧呢個我睇到我哋呢個叫做咩雷射嘅呢個鼠標上面係應該係有一個可以着燈嘅地方嘅。咁我就後尾又連咗下電腦。OK， 大家可以睇到而家着咗啦，一定要着佢，因為呢個係佢一個特色嚟嘅。所以嘅話，我哋今次嘅一個攝影嘅方法，主要就係要表達呢個黑中黑。咁但係嘅話，我哋後面呢個光就會形成一個好大嘅問題，因為我哋嘅鏡頭前面嗰個 hood 啊，即係話我哋嗰個遮光罩係遮唔晒嘅。所以點解我會剪咗一個 CCD 大細比例？大家記住係 CCD 大細嘅比例嘅一個框，大家可以自己 DIY 一下。呢塊嘢亦都係幾蚊雞嘅一個 KT 版嚟嘅啫。我買咗翻嚟之後咧，我仲噴咗啲黑漆喺上面，等佢更加黑，等佢唔會反射啲光。OK， 咁然後嘅話罩喺我哋前面，我哋就有一個類似遮光罩嗰個延伸嘅作用啦。所以然後我哋一擋，我可以保證俾大家聽，用手機都可以拍出非常非常之好嘅效果。我哋攝影好多人會追求器材，當然我哋係幫主，包括埋我有時候都會講一講器材，但係我覺得入邊有一個非常非常之核心嘅嘢，就係我哋忽略咗，就係我哋要識得用光，我哋識得用光，我哋用好平嘅嘢，亦都係拍出非常之有質感嘅嘢。我唔係話買器材唔好，但係我哋嘅器材，我哋究竟有冇榨乾佢嘅性能呢？其實喺好多程度上面，我哋係冇榨乾嘅，就因為我哋根本就成日都忽略咗用光呢件事。OK， 我係攝影賦能，好多謝今次幫主邀請我去做呢個節目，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次嘅演講，多謝晒，拜拜。即係你呢個咩啊？王家衞啊？唔係俾你方便對位嘛。嚇㗎，一啲雜雜嘅長記版啊！得錄住啦。開波啦！咁一盞燈影鼠標就影完啦。你聽講你仲自製咗一個比較有型嘅燈喎，但係我唔想合成一盞燈，有冇解決辦法？咁咪攞呢嚿嘢咯嚇！呢嚿嘢叫咩？介紹下。呢嚿嘢叫做八爪魚。八爪魚。係冇錯。你自創嘅名係嘛？差唔多啦。去到大幾層咁嚟啊？第幾層？3、4層咁高啦。你應該6、7層㗎喎。唔係呢個幾錢成本先？呢個成本應該就20零蚊到啊 ，OK 㗎啦。咁平？係啊。即係用呢個咧影嗰個鼠標。只要你有保榮口嘅燈，或者係類似嗰種咩 S1 支架啊轉接嗰啲熱靴燈嘅話咧，其實只要你吸上去嘅話咧，就可以達到等陣我同大家演示嘅大概嗰個效果㗎啦。係。因為我之前如果係單燈曝光咧，正常影咗幾個面之後，就都係要喺 PS 入邊。要講 PS， 唔好講 Photoshop 啊。喺 PS 入邊。你用 PS 啊？我 Photoshop 㗎喎。你高級啲嘛？你7、8層嗰啲。多謝有啲。咁樣呢個燈，如果係正常嗰種單燈曝光，要喺 PS 嗰度合成幾張嘅，你呢個就唔使係咪？據你同我介紹。仲用合成。所以你個牙刷我就嚟試呢個燈嘅。開玩笑啫，其實我都合成嘅。
唔使合成係嘛？呢個我哋即刻就試一試咯，不如好冇？好，得唔得啊？卡得唔得啊？